係啊，又飛啊！今日咧又喺機場。咁咧今日會坐呢個嘅凌晨嘅1:20嘅飛機咧，就會去東京。咁今次咧就係我嘅生日之旅，就喺呢個富士山咧封山之前咧，最尾嗰一日咧就會上富士山咯。即係聽落都好似好奇怪嚇，因為都其實富士山唔係我個咩 do list 裏邊其中一個要 do 嘅地方，因為我覺得富士山其實遠睇就靚㗎啦，上去其實都都其實又唔係太，我覺得都唔係太特別嘅啫，因為望翻落嚟都係以前喺其他行過嘅山裏望過嘅地方咁咯。不過但係又好似有咁嘅機會，又想試下咯。最緊要咧就係我竟然 book 到最尾嗰個嘅山屋咧，都能夠咧可以喺上面有得住，咁就呢個就好緊要啦。因為如果冇得住咧，即係瞓喺山上面咧，就我見咧而家好似都得3度嘅啫。咁我都行程都係今日先飛去東京嘅，然後咧就會喺新宿咧去買一啲物資，然後咧就會再坐車就去河口湖啦，即係去呢個嘅富士山嘅山腳嘅地方咯。咁就喺嗰度係咯住一晚，唞足精神，然後即係9號、10號係咯，聽即係10號嘅早上咧，先至開始行咯。Hello 各位，富士山來都來了。咁咧就而家係早上10點幾啦。咁就俾我預定時間咧，就早咗出發嘅。咁都係好事嚟嘅，因為好難料啊呢條路。咁啊啱啱入咗嗰個嘅門口，而家開始咧。向緊呢個嘅 ，Hello， 去緊呢個嘅六合目嘅方向去緊。咁又經過呢個範圍咧，就係一個樹林咁啦，2300幾米高，咁就已經高過晒香港嘅山噶啦。所以冇諗住同邊個山比，唔使比，係啦。咁而家呢度咧就好似烏雲咁樣樣。咁其實出邊係晴朗天氣嘅，嗰啲霧咧、啲雲咧係遮住咗，所以咧就陰陰咁樣咯。哇！而家一路行一路講咧，已經係氣喘啦。報告下個身體情況先，而家大概應該2600、700度啦，咁所以開始都有啲高山反應啊。咁咧就其實都因為行咗有啲頭痛嘅，咁應該都係少少你啲肌肉唔夠氧氣啦，所以扯住嘅時候咧，你個頭有啲痛啊。咁正常嘅，冇急，慢慢行。咁同埋而家其實天好靚啊，嚇，即係藍天嘅。不過咧就係而家喺雲嘅裏邊，不過都 OK，仙境一樣。咁我頭先就喺下低咧嗰個地方咧一路行上嚟呢度咯。咁應該仲有大概一半到咧，先會到七合目。咁就七合目就可以休息一陣啦，食啲嘢飲啲嘢咁樣啦。咁就喺富士山咧上嚟嘅時候咧，都遇到啲好人好事，都諗住自己一個人行咧，冇乜人遇到，亦都冇人會理我啦咁樣。咁但係又好得意喎，去頭先咧去喺個大門口影相嘅時候咧，又遇到2個台灣女仔，佢哋咧就琴日上咗去，今朝睇咗好靚嘅如來光，咁咧就係咯，佢哋話好靚，值得上去，一定要上山頂睇。咁我唔知聽日會唔會有啦，不過 anyway 都可以期待下啦。咁另外咧，當我行上嚟嘅時候咧，又因為支行山杖咧，我未開晒支杖，咁所以咧變咗就吊揈咁樣，因為我啲杖咧係可以拆開去
即係接埋咁樣咯。咁又有個即係喺富士山負責嘅，應該係啲義工啦。咁佢見到我支杖咧吊揈咧，佢就走嚟幫我。佢都冇講任何嘢，不斷講日文，但係其實對我嚟講，我就唔知佢講乜。anyway， 咁但係就我知佢嚟幫我啦。咁搞下之後咧，而家支杖咧。而家呢支杖咧就唔再吊揈啦，就喺係啦，即係鎖實咗啦咁咯。其實原來一路都唔知揾唔到個鎖啊，有啲幫我咧處理咗啦，終於到啊！真係實在多謝佢。哇！終於嚟到八合目啦，呢度就係海拔3020，終於過咗3000啦，要命啊！唉，好啦，各位，終於都嚟到八合目啦。呢度八合目咧就係3100米，咁就距離山頂仲有600幾米。咁頭先我行過嘅時候，有兩個外國人咧，因為今日咧即係佢就要諗住上到山頂，然後再落翻嚟。咁我頭先見到佢哋都未到呢度，咁應該仲有2個零鐘頭咧，佢應該上到山頂啊。咁咧落翻去應該啲一日都 OK 嘅。咁但係我就唔做呢個嘗試啦，因為行上去嚟緊嘅呢個8點5合目，即係我個住嘅地方咧，都仲有1個鐘頭，咁所以都無謂啦。同埋天氣頭先落咗陣雨，但係都 OK 嘅，又有太陽啦嚇，即係富士山天氣就係咁啦。有件雨褸就 OK 嘅，咁但係我而家着咗長袖衫都暖嘅，溫度我覺得20度啦嚇，冇咁唔係好低。咁然後後邊咧都望到即係富士山山腳下邊嘅地方，同埋都開始啲雲開始清清地啦。哇！都冇講一陣嘅，就要喺呢個嘅八合目嘅
呢個叫乜鬼咧？呢個叫蓬萊館啊！一落雨咧，哇！天氣開始凍啦，手腳開始冰啊！呢個的而且確，你冇法，你一定要好多嘅裝備，冇得話係當中好求其，即係着短褲嚟我都話自己係凍親啊！即係呢個 moment 都要着埋長褲啊！係啊，你見到而家就向呢個嘅九合目嘅方向咧，即係八合半目啦嘅方向就去出發啦，即係我嘅住嘅地方。咁咧，我而家都要進入呢個嘅保鮮狀態啊，要着上雨褸，要好好保鮮。其實都有太陽嘅，不過即係個雨喺個雲嘅裏邊咯，所以濕就難免噶啦。咁啊，呢件700幾yen嘅雨褸喺大約東京買嘅，咁都抵啊，係啊。咁而家我哋要向後邊呢個地方向上行啊，咁先至到啦。咁其實我後邊呢邊咧都天晴喎，你睇下，即係都幾特別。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就3100幾米高啦。咁一路行落去咧，之前後邊都係有啲色色嘅山咯，冇得。終於都行到嚟呢個嘅八合目嘅其中一間山屋，叫做天唔知乜鬼嘢，一陣上去再睇下。唉，後面就鳥居啊，好靚咧，哇不得了！唉，如來光館啊，見到啦。趁仲未好凍咧，就行出嚟度咧，同大家介紹下啦。應該就唔係河口湖嘅，就應該係附近另外一個湖，因為呢個應該有5個湖啊。咁因為而家咧清啦，可以望到咧遠啲嘅地方。佢話呢度遠咧可以望到東京嘅。咁唔知有冇咁好眼力啦？咧就已經3400幾米高啦。咁就我懷疑而家都係10度左右啦，係啦，因為都有風啦，體感都係涼快嘅。咁未去到凍啦，喺手着咗衫都係暖嘅，都 OK 嘅，係啦，即係仲有未去到好似冰島咁樣凍到唔想拎個手指出嚟。咁你而家5點鐘，但係已經係晚餐時間。咁咧，所以就要食晚餐。咁咧就因為晚餐咧，就嗌咗呢個嘅牛扒。咁咧就唔等啦，因為咧會凍咗，就唔好食。啱啱個湯咧係熱嘅，見到。咁所以咧就趁熱食，有熱茶，有個沙律嘅。咁陣間攞埋先。呢個湯頭先熱㗎，不過咧好快就會凍，就快啲食咗先。係啦，感謝天父。呢個我住嘅地方。
終於行到嚟呢個嘅入口，亦都係今日嘅出口。咁咧就都冇整親，冇好唔舒服，都 OK 嘅。只係我諗都係有啲高山反應啦，有啲即係喺山上邊嘅行動或者做嘢唔可以太快啦，因為咧都會氣促啦。咁琴晚都其實都瞓啲又唔瞓啲啦，不過就好早瞓，咁所以都我諗身體嘅休息係足夠嘅。好啦，呢度仲有10米度咧，就行到呢個嘅入口啦。咁咧就可以買嘢飲，同埋咧去攞嗰個章，唔知有冇攞咧？係啦，嗰個嘅入口啦，就喺呢度啦。